家好，今日分享下呢個天水圍櫻花。如果你中意櫻花嘅話咧，快啲去啦。我都好突然見到呢個何津櫻咧就盛放。同個幾星期前10日前度咧，其實個分別都頗大嘅。梅花咧就冇，但係何津櫻啊就開得好靚。仲有呢隻染井吉野櫻啦。但係咧呢個數量都係偏少嘅，只不過有隻，亦都有另外一隻就呢個牡丹櫻，重返版嘅山櫻，亦都見到呢隻白花風鈴木啦。呢度咧就靚少少，真係開咗，係啦。當然亦都有隻黃花風鈴木啦。話說咧，我今日喺其實本身遲出去咗呢個上水石湖墟賽馬會嗰個遊樂場，見到白花開咗，心諗天水圍應該開啩。我其實咧為咗白花風鈴木咧都去咗幾次天水圍，今次咧先至見到佢開啫。白花風鈴木咧喺香港其實就比較少有。平時今年啦，黃花或者智花風鈴木咧，其實都影得幾多嘅，都好想偶遇下呢個白花風鈴木，所以咧我就去咗呢個天水圍公園，搭呢個276，去到天水圍運動場落啦，跟住行過去。我行過去嘅時候遠望咧，其實又有少少驚喜，因為我見到白色嘅花。我突然間有少少呢個夕陽餘暉啊，所以咧我就有少少希望啦。去到真係樹下咧，真係有，都有幾個花嘅咩相聚嘅喺呢度，有火焰樹啦，同埋呢個下邊嗰隻好似琴葉山嚟嘅。上面咧係啦，就係有呢個白花風鈴木，不過咧可惜咧就開得麻麻地。雖然咧就比上水咧就靚啲啦，好啲，同埋多少少。唔知咧係咪錯過咗啊？我都覺得，定係啱啱開啊？遇到其實都好開心，雖然咧就唔算話靚啦，但係可能物以稀為貴啦，所以咧遇到都好開心。去咗3次足之俾我遇到佢啦。不過狀態就麻麻地係啦。白色嘅花其實都係有少少黃嘅初頭，去到越嚟越開咧，會越嚟越白嘅，但係都有少少淡黃。但係佢同黃色嗰隻黃花風鈴木咧，好明顯其實就好唔同。黃花風鈴木咧，成個都係金黃色。呢個咧其實只不過係個筒咧有少少淡黃色。大家有時間咧就可以去偶遇下佢啦。喺香港其實就唔多，上次喺石門咧都偶遇過一次。另外一次咧就應該係喺九龍坑嗰邊，係啦，啲天橋位下邊。不過之後去揾咧，其實就都冇。呢一棵咧，我都唔知係咪之前嗰棵啊，定係已經俾康文署咧公園嗰啲管理人員咧換咗。不過見今年天水圍公園咧栽種咗好多嘅風鈴木。隔離係啦，火焰樹一樣係盛放啦。
咁亦都有呢個黃花風鈴木嘅。咁呢啲咧睇落去就比較新少少開，係啦。你見佢嗰個花球咧撐得咧就比較挺少少。不過呢度嘅花咧暫時都少啲嘅，喺白花風鈴木隔離。咁可能啱啱開就未去到盛放。咁再行前少少咧，亦都有兩棵咧就開得幾靚。咁特別係其中一棵咧，個樹形都好靚下，樹冠咧咁真係一個黃金色嘅樹。咁特別喺後邊嗰個綠色咧比較沉少少嘅時候咧，咁更加顯得佢嗰個顏色。咁行下行下咧，我見到有個橙黃色嘅樹，係啦，咁好好奇，哇幾靚喎，又幾特別，係啦。跟住咧就行埋過去。大家知道咧，香港嘅樹木咧大部分都係綠色嘅，咁少有咧就係其他顏色。咁就算秋天咧都冇乜落葉，除咗落雨蟲啦，或者係銀杏啦一類嗰啲，係啦。咁原來喺公園嘅呢一邊咧，佢亦都栽種咗幾棵白色嘅風鈴木。咁呢啲就新嘅。咁遠處咧我就睇到呢個，梅花嗰邊咧點解咁靚嘅？有7、8棵、10棵到，係啦，粉粉地。咁非常特別。我以為唔通梅花真係咁耐，咁我都唔確定係梅花定係呢個何俊英。咁去到咧呢個梅花其實就落晒嘅啦，反而咧隔離嗰個何俊英咧就好盛放。咁大概10棵到，係7、8棵到咧就好靚。咁染井吉野櫻咧就多咗少少花啦，咁白色都係一般啫。咁另外嗰隻牡丹櫻咧，keep 得幾耐喎，又反而個時間。咁我比較可惜咧，就我去嘅時候其實就起碼都5點半。咁每次係啦，好驚喜嘅時候咧，又係都有少少遺憾咧，就係唔係一個好好嘅光線啦。不過遇到其實都好開心，比較驚訝啲。咁隔離咧好多人咧圍喺度影相。咁就算咁遠遠地咁係啦，保持少少距離咁影下咧。咁我都好少見呢個何俊英咧開得咁密啊。但係唯一嘅缺點咧就係差唔多係盛開，係啦。咁你見啲花咧，何俊英其實係一個比較早少少開嘅花。咁你會見到咧佢新鮮嘅咧就係白色，咁耐少少咧就係呢個粉紅開始就慢慢收。咁如果真係要去嘅咧就要快少少。咁見到白色嘅咧即係新鮮，其實都偏少。咁即係話俾你聽，其實呢棵花咧，應該開咗5、6日可能以上嘅。咁另外咧，就因為可能移植關係咧，反而好多啲花咧又要水土不服，又要開花，兼顧可能就爭啲，所以佢個花期咧可能會比原本栽種嗰啲咧，其實可能更加有短幾日嘅。所以見到地下咁多咧，如果真係中意去影下嗰個係啦背景咁靚嘅櫻花咧，就可以去。咁你話特寫咧，其實就麻麻地啦，係啦。咁你同我相對於上次去都差唔多成個月前啦，去
恒安站嗰邊咧，其實就呢度咧就冇明顯就冇咁新鮮，但係啲花嘅數目咧就更加多，係啦。咁你會見到幾隻兩隻顏色啦，有啲就白色啦，跟住有啲就粉啲啦，有啲就紅啲，係啦。咁如果喺光線充足咧，其實都好靚，係啦。不過咧，你要揾啲嚟影。咁如果真係去咧，就最好係啦。呢3幾日咧就最好去啦。咁花咧其實都變化好大，其實每個星期就算去呢個天水圍咧，似乎嗰個變化真係好誇張，係有啲始料不及。咁遇到本身白花風鈴木咧已經好開心，咁遇到呢個櫻花咧，咁都好驚訝嘅，係啦。咁好似呢啲咧就一束咧就未開，咁大家影嘅時候咧就揾呢啲新鮮啲影就好啲。不過個光線咧太差，所以咧影出嚟咧反而係有少少朦，或者係基本上咧都爭少少。但係如果你話淨係影嗰個氣氛或者環境咁樣，係做一個簡單啲嘅背景咧，其實都係幾靚。櫻花咧有個文化咧就哀美，通常咧就係啲人覺得咧係最靚嘅時候咧就係最靚嘅時候就會落花咁，係。咁你中意梅花嘅咧，就可能就中意佢有性格啦，或者經歷咧就會內行或者一啲係啦刻苦少少，比較堅毅少少。咁呢隻咧就係染井吉野櫻啦。咁你會見到都係多咗啲嘅，但係咧佢始終咧就可能唔係一次過全部開啦，咁慢慢開啲，咁又有啲開啦，又有啲謝。咁佢係一個比較你見到咧，其實一束咧係5-6朵嘅，所以佢如果真係開嘅話，佢個數量咧係相對會比較多啲。呢一串嘅櫻花咧，其實我都比較少見呢隻東京櫻，即係染井吉野櫻咧咁多花嘅。咁呢一串咧可能係最成功，我覺得。雖然咧影得就麻麻地，但係咧一串真係好多花，係啦，好密下，咁比較少有啲啦。咁而家日本嘅預測咧，其實都係3月尾咁滯，好似之前我睇過咧，就好似話推遲左右。咁香港呢啲咁嘅天氣咧，其實雖然唔適合但係我哋好似早上咗呢個櫻。咁跟住隔離咧呢個重返嘅山櫻，咁其實咧佢應該正式個名原來叫牡丹櫻。咁同重返嘅山櫻咧有少少分別，佢嗰個返咧會多少少。通常呢啲重返咧或者叫白松櫻一類，同埋佢個花真係好密。咁呢隻咧，我覺得佢個觀賞性係啦會多啲，同埋就算個幾星期咧，咁之前早前好盛開嗰棵咧，其實仲係有啲花㗎。咁而家到新嗰棵咧都係好多花，同埋佢係好密㗎。咁當然咧揾啲新鮮啲因為如果唔係咧就會比較紅少少。咁新鮮啲嘅咧就會淺色啲。咁紅色一撇嘢咧就其實
就反而係一個好似一啲膠花一類咁，係啦，爭少少。咁啊，真係好靚，只不過咧係光線比較差啲。咁有啲咧都落緊。咁呢隻咧就主要係人工培植嘅品種啦，同重返山鷹係一個自然界嘅變種咧，就有少少分別。咁啊，係啦，今日分享咧就差唔多咁多，係啦。咁啊，比較驚訝啲就真係仲有櫻花。咁啊，早前咧我都唔會介紹櫻花嘅，咁啊，估到冇咗梅花之後咧，櫻花先至開。咁啊，呢個都合理嘅，因為梅花咧真係喺越凍嘅天氣咧就開嘅，話最早開嘅花。佢同櫻花嘅一個分別就係佢早啲，係啦。咁啊，氣氛就相當好嘅，咁啊，就算係夜啦，開始有啲街燈咧，咁有啲人仲喺度影。咁啊，如果有燈嘅話，其實就可以影耐啲嘅。不過咧，我都冇諗過會有櫻花影，咁啊，仲要咁夜遇到就係啦，爭啲啦。咁大家有時間咧就行下啦，咁啊，漫步人生路都好快達成。咁啊，今日分享咁多，拜拜。